今集想同大家介紹一間裝修非常之靚，位於福田口岸附近嘅按摩店。裝修非常之有格調，而且仲係一個連鎖嘅品牌。房間私隱度好高，而且仲有個大屏幕，只需200蚊就可以體驗技師嘅專業手法，而且仲要有嘢食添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之前呢，我成日介紹好多按摩嘅鋪頭呢，好多呢都喺羅湖口岸啦，或者喺南山嗰邊嘅。咁好多觀眾都問啦，喂，福田口岸到底附近有冇啲正嘅按摩鋪㗎？咁其實係有嘅。咁我哋今次呢要介紹呢一間呢叫做康悅假期。咁佢就超近呢一個福田口岸、皇崗口岸嘅。如果皇崗口岸過嚟嘅話呢，7號線啦，坐2-3個站去到沙尾站 C 出口，步行大約100米呢已經可以過到嚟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喺福田口岸 call 車過嚟嘅話呢，5分鐘左右呢就已經可以過到嚟㗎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依家即刻上去 ，Let's go！ 到咗啦，就係呢一度啦，康悅假日啊，佢就位於呢一個雅朵酒店嘅2樓嘅，要喺呢一個雅朵酒店呢邊上去。入咗去酒店之後啦，前邊轉左揾個電梯上2樓呢，就見到啦。OK。一出電梯咧，已經見到佢個大堂環境㗎啦。呢一度寫住康悅印象咯。跟住啱啱問佢哋啲負責人，你哋康悅印象、康悅假日、康悅故事係咪同一個機構㗎？佢話係啊，我哋同一個機構啊。佢個大堂呢一度接待個環境好靚喎。呢一度擺咗一啲樹木造景啦，跟住隔離呢一度咧擺咗一啲茶藝啊。今次我哋過嚟做嘅套餐呢，就係呢一個中級足療啦，同埋精美餐食嘅。咁我大眾點評嗰度睇啦，佢唔貴㗎喎。200蚊內一個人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做咗足療先，咁一陣咧就翻嚟佢個餐廳度食嘢。依家同大家睇下佢嗰個男更衣室先。咁其實佢個男更衣室咧佈置得咧，我覺得幾有氣氛嘅。呢一度咧就係佢嗰個洗手盆嘅環境啦，跟住咧，再轉身咧，就會見到佢呢一個浴池。佢係一個私隱度比較高嘅浴池嚟嘅，你就可以閂埋門，自己喺度享受呢一個環境喺度浸浴。跟住呢一度咧，就係佢嗰個汗蒸房。佢個汗蒸房咧就唔係話好大啦，但係都幾精緻。跟住隔離咧就係有個電動馬桶啦，佢哋去廁所嘅地方啦。跟住再隔離咧就係佢哋嘅淋浴空間啦。我好中意咧康悅旗下嗰啲裝修啊，因為佢哋全部咧嗰啲光啊打落嚟都係好有 feel 嘅。呢一度亦都係一個淋浴嘅空間啦，佢有3個淋浴嘅空間。跟住再轉翻出嚟咧，就會見到佢哋嘅 locker 啊、拎毛巾啊、一次性衣服嘅地方。沖完涼換好衫之後咧，依家經理咧就帶我哋去房間嗰度按腳。到咗啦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今日按摩個房間啦。個房間咧都係佈置得好靚嘅。咁佢哋咧就有2人房、3人房同埋6人房。咁6人嗰啲咧就係一個大房嚟嘅，就算一家人過嚟按都 OK。跟住呢一度咧仲有一個大屏幕啦，可以俾你睇電影睇戲。你好，我是您今天專屬足療師38號，很高興為您服務。啱啱師傅咧問我用呢一個中藥水定係鹽水浸啦，咁我就揀咗鹽水。依家師傅又幫我開緊啲水，準備浸腳啦。佢哋個鹽水咧原來係藍色嘅粉末嚟嘅，仲要係海鹽嚟啊，幾得意嘅。嗱，依家咧師傅咧就幫我按緊呢一個肩頸啦，咁肩頸咧佢就會按呢一個25分鐘嘅，咁背部咧佢就會按30分鐘，咁其餘嘅時間咧佢就會按腳。首先咧依家一開始咧師傅咧就會幫我做一啲拉伸嘅動作先嘅，跟住咧佢就會幫我按呢一啲膊頭嘅穴道啦。啱啱佢都幫我按咗幾嘢膊頭嘅穴道啊，咁我都覺得佢按嗰啲穴道係幾準嘅，佢唔係一味死力嗰啲死按，哇！好舒服啊！佢按中我嗰個穴道咧，係唔係話好痛，係酸酸痛痛嗰個感覺。因為我平時咧做嘢咧用好多力啦，所以咧我個膊頭咧真係好攰好攰。師傅咧係用2隻手按落去，所以成個穴道嗰個滲透性咧係非常之夠。舒服咧就係要嗌出嚟，咁樣樣先夠舒服噶嘛。依家咧按完膊頭啦，咁大家見到你個姿勢咧都好明顯啦。依家就按緊腰啦，咁師傅咧就依家幫我一步步咁樣樣按腰啦。咁佢都係用一啲手指嚟按嗰啲穴道嘅手法嚟按腰嘅。黐地，太過滲透性啦！呢一個手法令到你每一個穴道咧酸酸痛痛咁樣樣得到放鬆，然後你就會覺得好舒服啦。哇！呢一下冇啱啱嗰下咁痛，呢一下正好多。
咁佢依家按腰咧，其實咧就會由上而下咁按嘅。咁啱啱按完上面啦，依家咧就真係按我腰部，差唔多接近我臀部嘅位置啦。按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咧就好適合一啲平時即係坐得耐嘅人啦，喺辦公室做嘢嘅人啦。咁佢哋個腰部咧，平時咧就可能好繃緊。咁咧按完腰之後咧，你就會鬆好多。按完膊頭啊，按完腰之後咧，依家就真係開始按腳啦。咁依家技師咧幫我洗乾淨隻腳先啦，跟住咧就進行按腳嘅步驟。好啦，依家咧就開始按腳啦。依家首先咧就會喺小腿呢一啲位嗰度咧進行按下先嘅。首先咧就會幫我捏下呢一個小腿嘅部分啦，進行呢一個放鬆嘅動作先嘅。真正按嘅時候咧，技師咧就會認真按啦，咁就會開始撥你嗰啲筋絡啊。佢一撥到我啲筋絡嘅時候咧，超級痛啊！因為我隻腳咧係非常之繃緊啊，所以咧就超級痛。就幫我推鬆佢啊！而家同埋佢按啲穴道咧都幾準嘅，係酸痛嘅痛咯，唔係話劇痛嗰隻。哇！呢一下撳腳趾又係好正啊！因為我平時行路真係行得太多啦，有時過嚟做呢一啲腳底按摩咧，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好啦，依家師傅咧幫我進行呢個腳底拔罐啊，按完腳先會進行嘅一個步驟。哇！個吸力好勁啊！個吸力好痕啊！呢一個。咁就吸住咗，幫我吸緊一啲濕氣出嚟啊！好絕啊！呢一個罐做完左腳之後，依家咧就做埋右腳啦。即係我依家個感覺係又痕又痛，個感覺好鬼抵死啊！依家如果咁樣走落地下嘅話，好似着緊高踭鞋啊！高踭鞋呢個就係我嘅高踭鞋啊！最後咧，咁依家技師咧就會擠一啲牙膏啦，幫我哋隻腳咧洗翻乾淨佢。因為啱啱好多潤膚膏咧都黐晒我哋隻腳度，如果就咁走嘅話咧，就會有啲唔舒服啦，所以一定要洗翻乾淨佢。做完按摩啦，依家咧就去佢餐廳嗰度咧食嘢。咁我哋嗰個套餐咧係有一個精美餐食嘅。如果大家話唔想食精美餐食嘅話咧，佢大眾點評咧亦都有啲按摩套餐啊，大部分咧都係300蚊左右咧就會包呢一個老火鍋同埋椰子雞嘅。咁同大家睇下佢嘅精美餐食。咁佢精美餐食呢就有呢幾樣嘢食，個排骨煲仔飯都到咗啦。咁呢佢全部呢都係即整即做嘅。試下個排骨飯先。呢個煲仔排骨飯原本我以為佢係預製菜嗰啲味啦，估唔到佢又幾好食喎。同埋佢下邊咧都特登燒焦咗一啲飯焦出嚟，啲飯都好脆。會依家咧就係康月假日咧出到嚟外邊呢一度啦。好老實講啦，我哋今日體驗嘅項目咧200蚊又可以有80分鐘嘅足療啦，加埋呢一個普通嘅餐食咧，個性價比咧的確好高。因為康月呢一個牌子咧係一啲大型嘅連鎖鋪頭啦，佢嘅質量咧係一定有保證嘅。同你去街邊鋪頭個質量咧，完全係兩回事啦。而且咧，佢走廊咧亦都佈置咗好多有格調嘅裝飾物啊。入到去呢個環境咧，成個人咧都可以好放鬆。咁好啦，呢一條片就嚟到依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俾個 like 我啦，訂呢個頻道啦 ，follow IG 啦。有咩就下邊留言話翻俾我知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